謝謝大家，謝謝大家，我最愛家。我有個爸，我有個媽，還有那個他，一屋數口，爭吵也手拖手。莫問是非，善待自己，也要愛悲。這裏有喜，這裏有悲，團結去撐起這一對手，安撫你來問候，今生不會走，關愛就是富有。一朝到晚忙忙漫漫整整框框，一生都只會抱住這溫室的被單，不要裝扮，無瑕與白色簡單。走錯過，誰人原諒我？摔破過，人誰無犯錯？天隨緣挑選過，我來和你做。得到過，誰人來賀我？失去了，誰來會贈我？小綿羊總走錯，你會牧養我，還幸有你兩手一起走過。一生都只會抱住這溫室的被單，不要裝扮，無瑕與白色簡單。走錯過，誰人原諒我？摔破過，人誰無犯錯？天隨緣挑選過，我來和你做。得到過，誰人來賀我？失去了，誰來會贈我？小綿羊總走錯，你會牧養我，還幸有你兩手共我渡過。我親手整㗎，睇好唔好食？哇！你識得自己喺屋企度整披薩㗎？我覺得你好犀利啊，表姑婆。你冇嘢啊嘛，表姑婆。從來都冇人咁叫我做表姑婆㗎，我聽到都打冷震啊！你叫我做 Sophia 啦。Sophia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無啦啦會多咗表弟㗎？唔係無啦啦㗎，佢係我同村表舅公個四姨太嘅三叔婆個孫嚟㗎。咁即係唔係好親啦？好親㗎，佢哋喺我心入邊係好 important 嘅。唉，Sophia，我本來諗住咧落嚟一日就走㗎啦，點知忽然間發覺自己香港原來仲有親戚，我覺得呢個地方咧好有親切感啊！梗係啦，既然落到嚟，做咩咁快走啫？嗱，今晚就喺度食。嚇！你留佢喺度住，佢都話留一日就走咯，你咪由得佢咯。Honey啊，佢係香港人嚟㗎，不過佢翻咗大陸咁多年冇攞到身份證啫嘛。咁既然而家嚟到咯，咁咪補領埋先至走咯。我幫佢 book 酒店。喂，明明一個 family，點解要佢住 hotel？我都未見過佢，點解留佢喺度住咧？Honey啊！呢是我表弟嚟㗎，我哋做人唔可以咁忘本㗎。Sophia，我咪忘本啊！兩位和諧和諧，我哋好和諧。Honey啊，你聽我講啊，當年唔係得佢個阿爺同埋佢阿爸，我就冇今日㗎。佢個阿爺直情當咗我好似妹咁㗎。有冇咁嚴重啊？有，當年你嘅死鬼爹哋同媽咪。
佢好想我嚟香港同佢哋一家團聚，但係就辦嚟辦去都辦唔到，直至到嗰一日。邊一日？嗰一日，我永遠都唔會forget嘅，就係1980年10月23日嗰日，係香港實施抵壘政策嘅最後一日。喺12點前登記到嘅就可以做香港人，否則就要即捕即解。我同心仔阿爸阿爺去到嘅時候係啱12點。咁夜都未收工，跌晒人啦！做埋呢批咪收工咯。大人啊，咁就死啦！我真係表姐，我一定俾人留喺香港㗎。小軒，照顧好佢表姐，打轉之步，我就拉佢哋。真係諗唔到，原來我阿爺當年係咁英勇嘅。係咪真㗎 Honey， 你聽我講啊，心仔佢哋一家都係我哋嘅恩人嚟㗎。係，就算佢以前真係幫過我哋，我記得我哋都幫過佢哋唔少㗎喎。嗱，我衫褲鞋襪你又寄上去，我啲牙膏牙刷你又寄埋上去，連我睇開嗰部電視你都帶埋上去。我哋冇錢使啊，你都仲要寄啲錢上去嘅。我記得啊，嗰陣時我讀書冇零用錢都係因為咁啫嘛。大家都係一個 family 嚟㗎，點會有得咁計較嘅啫？況且啊，嗰陣時人哋真係有困難啊嘛。Sophia，你都話佢哋嗰陣時有困難啊嘛。嗯。咁佢哋而家真係冇困難啦，你睇下佢，gel 晒頭，着晒緊身添，咁真係好有景啦。我同佢 book 酒店。哎，喂，哎呀，好頭暈啊！哎呀。Sophia，得，你唔使又出呢一招去炸暈，你中意點就點啦，你要留佢喺度住嘛，留到夠啦。唉，喂，阿蘇輝啊，其實咧我真係住邊度都冇所謂，最緊要係和諧。既然你話住邊度都冇所謂啊嘛，咁你就住你表姐晴晴間房先，佢去咗 travel，冇咁快翻。唔得，男仔點會住女仔房㗎？我哋咪有間雜物房嘅咯，執過去咪得咯。間雜物房我未曾執好㗎，有乜所謂男仔女仔啫？大家都係兄弟姊妹。心仔，一於喺度 stay 幾日 ，OK？ OK。心仔，白粥、蜆嗌鯪魚球、菜脯蛋、腸粉，白記菜 try。哇！真係聽到咧都覺得好好味啊！Sophia，乜你唔係淨係識整英式早餐嘅咩？原來仲識整中式早餐，仲要咁香添。我怕心仔食唔慣啊嘛，咪整啲正宗嘅廣東菜俾佢食咯。Sophia，你真係令到我有賓至如歸嘅感覺啊！平時就揾我哋做白老鼠，依家使出真功夫。你 jealous 啊 ？Yes, I am。好啦，嗱，夾多幾嚿俾你食，等你食咗咧，多啲氣力就幫我照顧住阿心仔，睇住佢。咩照顧住心仔？難得佢嚟一次香港，咁你係咪應該盡下地主之誼，帶佢周圍去玩下咧？帶佢周圍玩，好提議喎！咁你係導遊嚟噶嘛，有問題咩？你日日都帶人去遊香港噶啦，咁多佢一個唔多㗎。我今日唔得閒。你唔使咁多 excuse 啦，我今日就要去打流感針，你就幫我睇住阿心仔先。Sophia，死仔包啊！我話咗你㗎啦，唉，又闖禍啦！我自己一個人落嚟香港，我咧已經叫咗人嚟救你㗎啦。咁啊，佢就叫做蘇菲亞。咁啊，佢呢就係你表哥嗰個媽媽嚇，咁你就等佢啦，佢會嚟
保釋你㗎啦。唉，死仔班，唔好再係咁啦。各位團友，生日關於你，呢度係黃大仙廟，呢度係香港太空館，呢度係我將成為大家準備嘅午餐飯盒。各位團友，終於唔使講啦，今日下晝會留喺一個景點，係咪對你哋好好咧？真係黃金景點，香港買咁平又免稅，唔買就走寶啦！各位團友入去啦！哎呀，呢啲只係真真正正嘅香港特色嘛。係邊個啊？係我啊！仲有我啊，我真係有緣啊！你哋以為呢個世界有免費午餐啊？你哋唔可以咁樣佔人便宜㗎，對不對？你哋要享受就要付出，對不對？上天好公平㗎，你對人好，人哋就會對你好㗎啦。而家唔係我欠你哋啊，係你哋欠我啊！我俾你哋食，我俾你哋住，但係你哋一啲都唔付出，你哋只係要一個人幾百㗎，9年都唔死呢個價錢啦！我而家咪仲錢㗎咋？我而家係老闆睇，我識佢老闆嘅。你屋企啲嘢唔好食咩？咁你哋何必出嚟玩啊？屋企窮唔緊要，你出咗嚟玩就唔好失禮人啦。人要練出有皮，出嚟旅遊觀光嘛，就是把錢花光啊嘛。你開心我也開心，你哋啊，唔好再同我講你輸憂啦。陣間食飯嘅時候我都可以同你哋講點解你輸憂㗎，對不對？今晚返酒店啦，我會將你哋所有門鎖晒佢，因為你哋你輸憂租嘛，對不對？啊，表哥啊，我今日咧啱啱參加完麗公司嘅香港一天遊咧，我對你部分嘅員工有少少嘅意見啊。邊個導遊叫咩名？叫錯咩？啊，其實講就唔係咁清楚嘅，不如表哥你自己睇下會清楚啲。本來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參加一個觀光團嘅，無啦啦咧就變咗購物團嘅，開開心心諗住玩一日，點知又多到一頭嘅。輸有皮，出嚟旅遊觀光嘛，就是把錢花代表光。乜嘢啊？有圖有真相啊嘛，等表哥你能夠見到員工真實嘅一面。你快啲同我刪除，做乜咁快刪除又可以睇清楚啲喎？刪除咗，唔係咧，我知道你好錫啲員工，不過咧，刪除我刪除，啊冇，後邊有啲，刪除咗啦。哦，你啱啱發咗出去。發出去邊？我上緊嘅燈光網，快取消佢！我唔可以俾佢上網啊！表哥呢啲咁缺德嘅員工，你係唔應該姑息㗎。即刻同我取消佢！哦，取消咗咯。真嘅？啊不過咧，我真係好想知道咧，表哥點解你咁緊張咧？頭先嗰個死矮仔啊，真係激死我啊！所以我電燈膽電死佢啊！帶走晒我啲客，搞到我嚟買嘢。你個死矮仔！就係你個惡導遊，佢做咩過嚟讀㗎？冷靜啲。嗱，佢就係我表弟，佢叫做蔡心。佢係你表弟？佢係我未婚妻，即係你未來表嫂司馬淑貞。未婚妻，真係仲可以考慮啦。你唔好亂講嘢啦，同未來表嫂道歉。唔使啦，我受你。我都冇做錯嘢，我做乜要道歉啫？依家你仲咁多嘢講？我就叫人哋遲多2個鐘頭先至開房門，等你啲鄉里瞓咗2個鐘頭街啊！你咁樣對我啲鄉里，嚟啊，點啊？你又咁做啊？快打電話叫人開翻個門啦！唔打，快啲打電話，打快啲開門啦！開門，好打，你唔好幫佢，你唔好幫佢，哇，不公義啊！我一介紹佢哋兩個認識咧，佢哋講咗幾句咧，就嚟個擁抱啦。你哋非常之投契喎。係啊，今日仲應用帶咗表弟去全港一夜遊添啊！僆仔，咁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啊！感受到好多香港嘅特色啊！例如良好服務態度啦。親切嘅笑容，真係賓至如歸㗎。淑貞啊，你今日都好攰㗎啦，不如入房休息啊！同埋打電話處理翻件事先。